雖然都幾貴。幾錢度啊而家？會唔會同佢有啲 conflict 咧？即係大家處理 case 嘅時候。我可以 foresee 到嘅係一定係好多摩擦嘅。如果你而家即刻諗一個技巧，你會諗到啲乜嘢？大家好，我係阿桃，一個90後輔導碩士畢業生。收到唔少觀眾問我關於唔同學校嘅輔導課程。咁我本身咧係 CTU 嘅學生，其他學校嘅情況我真係唔太清楚，所以咧我決定邀請其他學校嘅學生嚟做分享。今日邀請咗理工大學婚姻及家庭治療碩士學生嚟做一個訪問，內容豐富，大家記得睇到最後。我哋馬上去片。本身係精神科護士嚟，後來得知有 family therapy 呢樣嘢，咁所以我就上網 search 啦，就覺得幾有趣喎，好想讀咁樣。咁跟住就唔小心就發現咗原來有 master 係 family therapy 嘅，咁所以我就報咗啦。有冇 friend 讀過呢個 course 㗎？冇啊！真係純粹上網揾。我純粹係我都唔知自己入唔入到添，因為都大競爭㗎嘛。係。你幾多個人爭一個位啊？大概知唔知㗎？好似都有4-5個人爭一個位。係。同埋呢個 course 係全港唯一係 MMFT 得2個 course，即係2個 master 係有呢一個先有 practicum 嘅 hours 儲到。另外一個係 ConU 係咪？係啦 ，ConU 就冇嘅，我聽講。我嗰陣時都係試下嘅啫。你幾時 apply 呢個 course 㗎？咁即係幾多月份？俾我諗下先，我係今年24年暑假到啦。就嗰 batch 收咗。係啦。interview 有幾多次㗎？一次㗎咋？一次。幾多個人 interview 㗎？嗰陣時都有7個8個左右㗎。係。有冇印象佢係問啲乜嘢問題？一開始英文自我介紹啦，然後就問點解想報呢個 course 啊？咁其實都簡單嘅個 interview， 跟住到佢介紹下呢個 course 就完。係嗰度大概半個唔係，因為我有7-8個人，咁所以都9個字到嘅啫。跟住隔咗幾耐就有個 offer 出嚟。1個月到咯。都快啊，係嘛？係啊，因為我係比較問水報，因為我係好 random 見到㗎嘛，咁啱，係即係哇好彩，即係感謝主，咁啱仲嗰一年開，如果唔係你要隔多2年咯。都係有啲嘢係即係咁啱得咁巧。係啊，就係個 uncertainty 啊，即係你唔知會讀到呢科，我唔知原來今年係開啊，跟住唔知會唔會係報入成功收生啊？原來又得嘅喎，咁樣，所以全部都係好 uncertain。其實都係相信自己嘅直覺咯，嗰一下覺得好需要做呢一件事就去咗。係啊，非常多嘅直覺。係。咁你當初有冇諗過讀即係心理學或者係社工嗰啲科㗎？社工我就冇嘅，因為本身護士都係一個專業嚟。係咯，本身護士都係個專業。心理其實都係另外一個專業，我又冇，我就係覺得唔中意好直接我個人就係，因為同埋therapy 係會點講咧？其實精神科護士都好興讀一啲 therapy 嘅，即係去幫自己喺工作上面見 client 咁樣嘅。咁好大多數人讀完就係幫工作上嘅smooth 啲啊，可以係咯幫到工作上嘅 client， 好少係真係之後就出嚟做 counselor 咁樣。咁所以我一開始都係因為醫院有啲嘅課程 sponsor 嘅課程係 family therapy， 所以我先至知道呢一樣嘢咯。咁樣咯。咁係咩原因令到你覺得一定要揀 counseling 嚟讀啦？真係。最主要而家做嗰樣嘢好少係叫做 directly 接觸病人嘛，咁但係其實我本身係中意做呢樣嘢，咁所以我翻工得唔到嘅嘢，咁唯有放工自己去揾。係。咁另外第二就係因為我一直做小朋友嘅 setting 嘅 child and adolescent 嘅，咁所以
我好明白到其實屋企嘅影響先至係最大嘅。係，即係你唔好話佢有啲咩病啊，depression 啊，bipolar 啊呢啲其實，但係你睇到就算有呢啲病都好，其實大家共通嘅位都係屋企嘅問題咯。咁所以 family therapy 其實對我嚟講，我覺得係治佢嘅根多啲咯。所以我覺得係好有趣嘅，同埋佢哋會用即係第三樣嘢就係佢哋用嗰個 lens 去睇一個 case 一個病人一個 client 好唔同咯。即係譬如只係一個 ADHD 嘅小朋友，咁喺醫院嘅 setting 喺傳統啲嘅 setting 就講話佢要食藥啊，有一啲血有一啲譬如 Ritalin 啊，可以令到佢冷靜啲啊、專心啲啊、少啲 hyperactive 啊咁樣。咁但係我去未讀呢個 course 之前去上一啲堂，就睇到原來其實佢哋 symptoms 其實只係一個 symptoms， 但係佢個背後係有其他原因，係有個 system 令到佢有個 symptoms 出現。譬如可能係屋企有個 system 嘅影響，令到佢做呢啲行為。呢啲行為其實唔係淨係講緊個病咯，可能有其他嘅原因導致佢有呢個行為出現。咁即係同一個 ADHD 小朋友去傾嘅時候，就會發現到多啲，原來其實佢自己可能都知道自己做咗一啲所謂嘅衰嘢，即係 ADHD 嘅 symptoms 嘅嘢，但係其實有佢嘅原因咯。係佢背後嗰個情緒需要係啲乜嘢咧？係啊，咁所以我覺得有第二個 lens 去睇一啲 client，我覺得係好舒服嘅，即係唔會令到我 categorize 咗佢係一個有問題嘅人咯。你本身護士嗰份工搶唔搶㗎？都搶㗎，其實即係香港護士都係多嘢做。即係不過我而家做嘅setting 就係 outpatient 啊，所以都係返9-5嘅。咁所以讀書嗰方面就會 flexible 啲咯。有時都其實都幾攰，因為一個禮拜我跟住學校嗰個節奏，即係佢有 suggest 個 pattern 點樣讀啦呢3年。咁跟住每個 sem 都要讀2科啊，summer sem 讀1科，但係都係一個禮拜上2堂啊咁樣。咁所以其實有幾日都要放工就要返學啊。咁然後有陣時 exam period 啊，咁有好多功課要交啊。咁少啲書要温嘅，因為多數都係寫 paper 多嘅，所以都幾攰其實。都係，我都記得我嗰陣時讀嘅時候好長，因為我係讀 part time 嘅，跟住讀2年咯。你哋嗰個 PolyU 嗰個就係讀3年啊嘛。我 part time 係3年嘅，咁full time 都係2年咯。係。我見網上面嗰個資料係講1.5年嘅。其實 full time。其實如果你真係要計嘅話，係1年3個月嘅，係 full time。咁但係如果有同學可能想即係一個節奏慢返啲，因為佢哋其實如果我計1年3個月，佢讀3個月之後，佢就要即刻做實習㗎啦。咁樣一做就數可能300個鐘或者180個鐘。咁如果有啲同學真係，我有啲同學完全唔係 counselling 嘅背景，或者唔係 mental health 嘅背景嘅，咁可能係一啲business woman 啊，突然間會做啊，或者係 lawyer， 我都有啲同學係呢啲背景，咁所以佢哋就會辛苦啲。咁佢哋有啲人就會選擇搶埋佢啦，咁有啲人就會就算 full time 都可能會 extend 到變成好似我咁樣讀2年3個月咁樣咯。係啊，再加多1年。讀嘅時候，你個感覺係點樣？或者有冇啲咩科你最中意？都幾開心㗎，因為大家都係好，即係讀得咁專嘅話，即係唔係 counsel 啦，甚至乎係一個 therapy 嘅話，其實都係好，你係好想去讀，好有領悟先至會去揀咯。我自己覺得，我大多數同學都係咁，所以大家都好有 heart 啦，好想去幫到人同埋幫自己。咁樣，咁所以成個過程其實都好開心嘅，即係識到好多好 sincere 嘅同學。同意。係啲老師都係好 sincere 嘅，
真係會好想family therapy 可以喺香港可以去到一個位置啊咁樣，因為香港嘅 family therapy 其實都比較唔算係好熱門嘅一個行業啦，即係我上網 search 你好難揾到一個職位係 family therapy 咁樣，多數都係 counselor 啊，係咯，咁但係美國嗰啲係好出名噶嘛，family therapy 甚至乎係同醫生即係 psychiatrist 係同一個嘅地位咁滯嘅咁所以我哋嗰啲老師其實都係好想去 promote 呢樣嘢，咁我上堂嘅過程就好感受到佢哋呢啲佢哋嗰個熱情個熱切啊，都係啊，因為始終你 master degree 係你自己揀噶嘛，所以你一定會好想好用心機去讀。係，所以其實好多科都中意讀嘅，即係好似好深咯啲嘢都。對我嚟講，同我本身個職業嗰啲嘅教育好唔同咯。本身係點樣㗎？本身護士始終喺香港都係好多年歷史啦，所以嗰啲教育都係比較傳統啲嘅，我覺得。即係好多即係西方一啲新嘅教育嘅模式啊，或者新嘅 therapy 嘅模式，我喺精神科護士嗰度冇學到㗎咯。所以反而係 master 呢一度就係一啲唔同嘅 therapy 嘅模式啊，點樣去同啲 client 啊或者護士就講係 patient 去做一啲嘅唔同嘅互動啊，譬如以前傳統啲就係好 structural 嘅方法去同啲 client 去傾偈啊，即係會比較忽略咗人本我自己覺得。但係而家新嘅又學咗一啲叫 postmodern 啊，就係一啲新派啲嘅，着重於兩個人去建構到嘅一啲嘢，而唔係一個治療師或者一個護士叫你去做咩就做咩咁嘅感覺咯。本身精神科護士係比較 directive 啲嘅，係咪啊？即係一個指令好似上而下，即係多過係平輩咁樣。係啦，就又有嗰個有少少覺得係嗰個護士或者嗰個 therapist 係比較好似係個老師啊，好似有個地位喺呢度咁樣，但係新派啲嘅或者我而家學緊嘅就係唔係㗎咯，係我哋係 fair，係成個 therapy 嘅過程都係會舒服好多，係即係真係自己想去做嘅一樣嘢。即係想去改變，而唔係被逼改變嘅感覺咯。咁我好奇你而家讀緊嘅時候，你而家一路做嘢㗎嘛都會，有冇話即係可能同其他同事佢哋未必係有 counseling 嘅底啦，或者冇讀到啦，會唔會同佢有啲 conflict 咧？即係大家處理 case 嘅時候。我自己而家做嗰個 post 咧比較少啲叫做 directly 同 patient 接觸嘅，我係做outpatient clinic， 咁所以其實啲病人嚟覆診啊，咁跟住我就去所謂接待佢哋啊，咁啊類似呢啲嘢。咁所以好彩我喺返工嗰個過程比較少呢啲 conflict，就係因為我未需要做 counselor 咯，喺返工嗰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可以 foresee 到嘅係一定係好多摩擦嘅，係因為始終個方向有啲唔同。同埋本身做，譬如而家實習啦，係啲 private practice 多啲嘅，即係你需要嘅用幾多個時間啊，其實都冇人會控制到你啊。可能你做一個 session 啦，要做2-3個鐘都有機會㗎嘛，即係講到某啲位嘅時候。咁但係如果你話精神科護士，好難可以俾到2-3個鐘去做一個 session 咯。係啊，即係始終真係好多病人嘅流轉啊，即係你見完一個就要接住下一個啊，其實呢啲位好難做到咁深入咯。係。咁除咗個態度上面咧，你覺得原先你讀精神科護士同埋你而家讀嗰啲個 therapy 本身有冇啲即係讀咗一樣嘅嘢，即係個內容個餡？一樣嘅嘢，我諗就係 DSM-5，係啊，就係 DSM-5 咯，即係我會比較
即係而家讀 master 都會講到 DSM-5 嘅，即係講呢啲病理嘅時候，我會即係容易上手啲咯。因為好專啊嘛，你讀緊 family，咁就會讀邊幾個 therapy 度？我成個 course 係 marriage and family therapy，咁所以關於 couple 嘅嘢我都會讀嘅。咁 family 啦，另外仲會揀2至3個你自己有興趣嘅一啲嘅 therapy 去幫我哋做 family therapy 嘅，譬如有 narrative 啦，有 brief 啦，仲有係咯 mindful 我哋都會讀嘅咁樣。不過呢啲就係 elective，睇你想唔想揀咯。你揀咗邊個讀啊？我嚟緊會揀咯，我嚟緊會揀mindful。因為咧，你嗰個 course 係31個 credit 之後咧，佢仲有得俾你額外讀多10幾個 credit 咧。我見佢可以申請做一個美國嘅註冊嘅，係咪啊？係啊係啊，呢個 course 好處其實佢就係佢個 design 係跟住美國 AMFT 婚姻及家庭治療協會嘅course 嚟嘅，即係佢哋變成 membership 嘅一個 course。咁所以如果我 fulfill 晒所有嘅上堂啊、畢咗業啲 hours 啊，咁其實係可以申請到 AMFT 嘅。咁但係個路途就好長遠咯，係即係我完咗我 practicum 啦，跟住一定要揀300個鐘啦，跟住再加埋2年 internship 之外咧，再額外都要多500個鐘。即係300加500 total 800個咁樣。唔係，係300再加畢咗業後嘅1000。1000添喎，原來。1000係啊。300再加1000。係啊。但係你原先而家已經有180㗎啦嘛。係啊。係180再加300再加1000。唔係。畢業之前咧，其實最好就係300嘅，因為佢要求畢業前係300個 hours。咁但係有師兄師姐試過，就算180都好，畢咗業之後補翻嗰係咪120？係都 OK 嘅咁。咁所以而家我咁嘅讀法咧，就係畢業前180啦，跟住2年 internship 加埋500啦，跟住額外咧再喺自己出邊。到時學校俾唔到啦，就要再揾500啦。咁我再補埋我而家畢業前嘅120咁樣咯。所以係個路途真係超級長遠。係啦係啦，咁但係唔一定個個都要攞 AMFT 嘅。雖然你攞到嘅話，我諗喺香港嚟講，大家個信心會大啲啦。咁但係其實呢個 course 都可以。容易啲有幾個 level 就係 HKPCA 啦，就係香港嗰個 counselor 協會啦。第二個就係 HKMFT 啦，就係香港嘅婚姻及家庭治療協會啦。第三個就係 AMFT 咯。咁我淨係 fulfill practicum 同埋 internship 2個嘅話，其實都攞到第一同第二個。係咯。因為之後如果你再去攞嗰啲鐘，你都要揾supervisor 㗎嘛。係啊，就自己俾錢揾 supervisor。supervision 先至係最貴。係啊係啊係。同埋你又要自己揾鐘啦。唔知如果你翻工嗰度嗰啲計唔計咧？如果申請到。我翻工嗰度就唔計嘅。係。咁所以如果第時條路可能就決定咗嘅話，咁好大機會就係會揾一啲工作係工作都計到。呢一科都安排得清晰嘅，即係有啲科譬如 narrative 咁樣，佢呢一科淨係俾family 嘅人要讀嘅，佢另外一個 sem 就會開一個係俾其他人讀嘅咯。咁所以啲時間其實有計過度過嘅，所以就唔會影響到太多。因為呢一個學科其實都開咗一段時間㗎嘛，咁所以佢哋本身 PolyU 都儲咗好多 site 去俾我哋啲學生去做嗰啲實習嘅。佢哋以前都有簽，即係佢哋同啲 site 都有好多交流啊。咁所以佢哋都儲咗一堆喺手，同埋佢哋本身 PolyU 都有個 site 㗎嘛，都可以 through PolyU 直接去揾 case。有啲人中意可能學大學嘅嗰個信譽，佢哋相信多啲就會有呢個途徑咯。係啦，咁所以冇呢個問題嘅。譬如不過我哋就要 keep 住 update 我哋個
啲老師啦，同佢講話我哋啲 case 啊，啲 hours 去到呢個數量啊，有啲擔心啊，可唔可以俾多啲啊？咁佢哋都會幫手嘅，因為佢哋都好唔想啲同學見到佢哋最後尾儲到爭個少少咁樣，係。Predicam 嘅話，印象中好似係2次嘅 present 嗰個 case，個半鐘。咁 assignment 都有midterm 同埋 end of year，即係我哋係成年噶嘛，就都有個 reflective journal 要寫咁樣咯。但係字數方面我暫時未經歷到，所以我暫時都唔知。但係我印象中都係千零字咯，再加埋 progress notes 咯。即係每個 client 就有 progress notes 啦，同埋有個initial 要 revaluation， 咁就要 evaluate 個 case 嗰啲 background 啊之類呢啲，咁同埋每個 case 仲完咗就 terminate 嘅 report。哦，咁呢個位都幾似，都係 initial assessment， 跟住完之前有一個，跟住中間你哋使唔使做 verbatim 㗎？即係例如錄咗。當我同你做咗一節咁樣啦，跟住之後就要打返晒成節嘅內容，然後逐句分析咁樣。哦，咁又冇，唔需要做呢個，我哋就做 progress notes 就得㗎啦，一版半到咯。咁會寫可能 objective 啊，你中間傾過啲咩啊，你 intervention 啊，你個 treatment goal 啊咁樣咯。再俾你揀一次，你會唔會揀返同一個 course 嚟讀啊？你覺得？我會。我一定會再讀呢一個 course，我覺得雖然都幾貴，幾錢度啊而家？一個 credit 6000幾蚊咯，係6900好似係，咁唔計 practicum 同埋 internship 再貴啲嘅，咁啊，所以都10幾萬一年嘅。10幾萬一年係，咦？但係成個 course 係2年幾喎？係啊，所以我今年10幾萬，上年有10幾萬，仲有2年3個月到，跟住嗰3個月有4、5萬咁樣咯。即係 total 都大概30萬左右，係咪？係啊，25至30萬咯。明白。我啱今日再睇個 course 係7200一個 credit。哦，你嗰個？唔係你嗰個。哦，係。而家6900啊嘛，你一開始讀，係計你入學嘅時候啊嘛。係啦，而家再加咗咯。佢2年收生一次嘅。咁所以每一屆應該話都會加錢，好貴。要讀就快啲讀。喂，早一讀都好嘅，因為對於自己嘅影響，我覺得係一世嘅。係啊。即係你越早有嗰一種嘅領悟。係啊。係。所以我唔會後悔嘅。咁你覺得如果你自己人生嘅座右銘係啊，即係如果要送一句説話俾大家嘅時候，你會送啲乜嘢？我覺得係擁抱 uncertainty 咯。係因為人生就係好多 uncertain 嘅地方，即係無論係counseling 啦，你唔知嗰個 session 會有啲咩發生啊，或者本身 personal life 可能你唔知下一秒屋企有咩變化啊。同男朋友有咩變化啊？所有嘢咁，但係要有呢個 uncertainty 先至會有一個嘅進步同埋改進、變化，即係個人先至會 growth 咯，係先會成長咯。但係呢個 uncertainty 其實令到人好害怕、好驚嘅，因為所有人都係會喺個 comfort zone 嗰度。好害怕個 uncertainty 唔敢走出嚟咁樣，所以呢樣嘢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咯，對我嚟講。咁你有冇遇過啲 case？你啱話即係可能啲 case 嚟到你面前嘅時候，即係你都唔知會發生啲咩事㗎嘛？有冇啲咩好驚險或者好難忘嘅場面？有一個小朋友對我嚟講都幾緊張嘅，第一次見佢嘅時候係成個 family 嚟嘅，未見佢都知道佢應該好難去撬開佢把口嘅，然後成個 session 其實佢都冇講嘅嘢，咁最主要係我同阿爸阿媽講嘢，咁但係後來佢就用佢個方法去同我溝通，就係用手機打啲字咁樣同我溝通咗2個鐘咁樣，
係咁，但係我 total 用咗3個鐘，第一個鐘嘅時候我都好驚啦，心裏面好緊張啦，諗緊死啦，成個 session 都唔講嘢，成個鐘用極所有方法，我攞我嘅卡牌出嚟啦，嗰啲卡牌就係可能表達情緒嘅卡牌同埋表達需要嘅卡牌。好啦，佢揀完咧又唔講嘢啦，咁我就點算咧？我已經冇工具可以攞到出嚟，就試下同佢傾閒偈啦。傾閒偈又唔理我咁樣，跟住我去到嗰個位就諗緊，如果佢真係咁唔想講嘅話，我就同佢講唔緊要嘅，呢個地方就係包容所有人嘅需要。如果真係唔想講，真係想離開嘅話，我都好歡迎。可以用你覺得舒服嘅方法表達俾我聽，你想離開。咁後來我突然間就攞部手機出嚟傾，但係又唔係講走喎，跟住就開始講佢自己嘅嘢啊咁樣。咁所以都幾驚險㗎，我都諗即係嗰個 session 之前我冇諗太多，究竟佢會唔會講嘢啊，或者會講啲咩嘢呢一啲內容。我就有得。嗰個 session 嘅開始，咁係咯，咁後來我就嗰一刻就即刻諗啲方法啊咁樣，咁所以好驚險，最後尾都好彩，佢肯向我表達，而最後尾都同我傾咗幾句，即係真係用把口傾咗幾句説話，咁所以我都覺得好開心。呢個可能就係擁抱 uncertainty 嘅嗰一樣嘢。係。有時都唔到我哋計劃太多嗰一節 session 要點樣做，反而係佢俾啲咩反應，然後我哋點樣去試下揾一個方法答到先。所以你講嘅 flexibility 就要好大咯，即係你隨時你會作出改變，點樣去滿足到個 client 個反應啊咁樣，接得住嗰個反應咯。係，雖然話我哋要控制住嗰個成個 counseling 嘅 pacing，但係有時候佢未必係喺嗰個 pacing，我哋就要就翻佢一齊去行。係。咁我相信你嗰陣時應該都係俾咗好多嘅，即係佢感受到你係願意接納佢。我諗最終人與人之間嘅交流都係佢 feel 到你無條件咁樣去接納佢嘅時候，佢都會願意去同你分享一啲嘢。如果由佢完全一開始即係 engage 唔到，去到佢開始同你最後講咗幾句嘢，跟住或者之後可以成節都係面對面咁交流，其實嗰種成功感都好大。係。咁仲有冇啲咩好暖心嘅事？即係你覺得係好感動嘅？如果見 case 嘅過程入面，我覺得好開心嘅就係佢哋有陣時可能我覺得自己冇做啲乜嘢啊。即係冇講到啲咩特別好驚為天人嘅説話咁樣，咁但係佢哋都有佢哋自己 get 到嘅一啲信息，然後佢哋會自己喺生活當中、生命當中有所改變。即係呢啲位，原來呢個位係可以令到佢哋有改變嘅喎，咁樣。咁我冇期望到啲咩，所以得到嘅嘢就會更加驚訝咯。原來會有呢個改變嘅咁樣。如果你而家即刻諗一樣嘢，一個技巧，你會諗到啲乜嘢？即係如果同觀眾講啊，好想 share 一個知識俾佢哋聽。我最諗到嘅係情侶方面就係 Imago technique 啦，Imago theory 最主要係情侶間嘅溝通嘅，即係兩個情侶其實好容易鬧交。好容易有個爭執啦，講嘅説話好多 blaming 啊，好多指責啊，好多挑釁性啊嘅言語。咁 Imago 呢個就比較係平和啲啦，比較係用一個方法係去講個説話少啲呢啲，係應該係直頭唔可以由啱先我講嗰啲指責嗰啲啦。咁係由自己嘅角度出發，講多啲自己嘅感受，然後對方就會多啲 reflect 翻對方嘅感受，令到對方又好似聽到佢講嘅內容多啲啦，即係雙向溝通比較着重嘅咁樣。如果即係
世間上啲情侶都可以即係用呢啲，即係識得呢啲 knowledge，其實會真係改變到嗰對情侶好多，即係離婚率又會少好多啊，分手機會率又少好多。即係有時即係啱嘅人，但係錯嘅溝通模式其實都一樣係會一樣分手或者離婚收場，咁係好可惜嘅。始終兩個人相處一定有摩擦㗎嘛。對於即係成個人成長又好，或者 professional growth 都好，你覺得最大得着係啲乜嘢？我覺得兩樣都好大嘅得着嘅。即係成個 course 嘅 setting 都好，即係同啲老師傾飯先至知原來嗰個 self growth 係好着重嘅，因為始終 counselor 如果你要 counsel 人哋，你都要自己有個 awareness 咁佢幫到我好多去 build 呢個 awareness，即係會 build 翻以前我屋企對自己有咩影響啊，以前嘅即係自己嘅 attachment 啊，以前嘅一啲唔開心嘅經歷，呢個階段攞翻出嚟去 review 翻點樣影響到自己日常生活同人接觸啊，同人可能有啲爭執啊，或者係一啲嘅未知爭執，可能少少嘅摩擦，點解會咁容易觸動到啊？即係發現原來好多係以前嘅一啲經歷影響到而家嘅自己咁樣，所以呢個 awareness 係高咗好多。咁高咗呢個 awareness 就令到自己嘅情緒都穩定好多啦，同男朋友啊，同屋企人嘅關係都好似會有一個唔同，有一個改善，係幫到好多嘅。係，所以自己個人都會開心啲啊，個人又會 mindful 啲啊，着重翻自己都好多咯。即係睇到自己嗰一刻嘅需要啊，睇到自己嗰刻點解有呢個情緒，自己再 review 翻啊，即係呢啲個經歷多好多咯。個人就會貼地氣啲，好似穩啲啦，成個人。穩啲啦，係冇咁容易俾其他人影響咯。係咁，如果係工作嗰方面都幾大影響嘅，即係會睇到更廣闊嘅眼光。即係以前個眼光就真係好狹窄，就喺護士界嗰度，就以為呢個世界就係咁嘅啫咁樣。咁但係後來睇到更加多，原來又好似啱先講有好多對啲 client 啊，對於 patient 啊有啲唔同嘅相處啊，唔同嘅溝通嘅方法啊咁樣。咁所以個人對於職業嚟講，對於 career 嚟講，好似都多啲 hope 嘅。咁我面對住即係你自己 awareness 高咗啦，有啲轉變嘅時候，你身邊嘅人即係會唔會有啲唔同嘅 feedback 俾翻你，無論正面負面都好。我諗我男朋友係最體會到嘅應該，因為我成日都會同佢傾啊，呢一啲我今日返學學到啲咩啊，咁就同佢 share，跟住我哋就會可以傾到呢啲嘅話題啦，同埋或者有拗撬嘅時候，我哋就會用翻嗰啲嘅方法去做個溝通啊，去了解大家。其實即係冇直接話呢科真係好啦，幫到你啲咩？佢唔會咁樣，但係我哋大家都睇到咯。我覺得讀 counselling 呢一科係幾需要我哋自己成日諗。係啊！即係你上堂就係上堂咯，即係佢講一啲所謂人生大道理嘅時候，有啲位係真係好 touch 到嘅時候，嗰個大道理要變成自己嘅道理，就係要自己嗰個嘅反思咯。同埋嗰個叮一聲咧，其實係唔會知幾時嚟嘅，係你吸收埋即係儲咗一堆，跟住突然之間就係咯，變成咗自己嘅嘢。係變成自己嘅嘢。我覺得係幾得意嘅呢個過程。係，所以我覺得都值咯呢一個 master course。咁你有冇諗過之後讀完會轉行還是點樣？其實我自己本身心底裏就好想嘅，因為覺得呢個職業比較適合自己多啲嘅。咁但係當然好實際，即係可能人工啊，或者一啲
即係收入啊呢一啲，呢個係最實際嘅擔心咯。即係究竟我係再出去做個 full time counselor，定係自己開間 centre 啊？咁啲資金點買？即係呢啲位係比較卻步嘅，要賺多少少錢先可以決定到。不過暫時未畢業，咁所以畢咗業攞埋個牌，到時先算。如果你計落嘅話，至少都係少我而家人工一半。咁所以呢個數字都幾誇張。我覺得 counselor 嘅人工應該要再高啲嘅。我都覺。係啊，我覺得 counselling 喺香港都幾需要嘅，其實。其實我覺得係越嚟越需要咯，特別香港呢個咁密集嘅人口，其實人與人之間咁近就會更加多嘅爭拗啊，同埋大家嘅情緒好容易影響到大家。咁如果每個人都有個 counselor 可以做到，可能我啱先有嗰個 awareness， 其實已經可能舒服好多。之前咧以為係 counselling 嘅 course 大致上都係我哋嗰陣時咧係第一年就係讀啲好基本嘅嘢啦，即係 introduction 係啦。咁跟住第二年咧就係 elective 再加 practicum，大致上成個課程係咁樣安排。但係聽你咁樣講咧就好似都幾大分別嘅。無論即係嗰個 course 嘅 structure 啦，以至到係入邊啲 assignment 都好唔同。所以大家揀嘅時候可以再諗下。最後係好多謝你接受我嘅訪問啊！唔使。Thank you 。好啦，今集內容就到呢度。如果大家想了解我哋更加多，歡迎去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如果你覺得實用，記得 share 俾你嘅朋友，仲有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 channel。希望一齊透過輔導踏上心靈富足嘅旅途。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